สวัสดีค่ะ，大家好！一年一度嘅潑水節就剛剛過去啦，你有冇過嚟泰國玩呢？當地人除咗喺街上面玩水戰之外，亦都會去酒店食美食。旅居喺泰國嘅鼎泰芬當然要入鄉隨俗啦。去片之前記得訂閱頻道啊！平日呢個十字路口已經係多車㗎喇，加上今日係潑水節嘅正日，當然人多車多，肯定就係水泄不通啦。我哋呢食 buffet啊，早到啊，咁依家呢拍下日頭嘅情況先。สวัสดีค่ะทุกคน大家好，我係鼎泰芬。今日係泰國一年一度嘅新年潑水節，我哋依家身處清邁著名旅遊區黎曼路，有人喺外面水戰，亦都有人選擇嚟酒店享用美食。當然，我哋兩個係後者，選擇食美食。我哋今日都係選擇 Uniman Hotel 入邊嘅餐廳食自助餐。今日嘅自助餐究竟收費如何，同埋有乜嘢食呢？睇睇呢度啦，國際海鮮自助餐賣850蚊位，包軟性飲品，食足5個鐘啊！酒店仲推出咗大頭蝦即撈即燒啊！快啲嗱嗱聲夾2隻先！我哋收到一個新鮮嘅頸環，咁好，哇，係送俾我哋嘅。等我依家幫阿 Jackie 帶上。哇，好香啊！好香啊！茉莉花，私人整嘅呢個。潑水節快樂！雪散運送間啊！雪散運送間我哋舊年冇嚟，前年呢亦都係嚟 Uniman 食送乾節嘅自助餐，係緊張得就係送乾節嘅自助餐。咁啊，啲食物呢都唔錯喎。係啊，有蠔啦，海鮮啊，哇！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啱晒啊，好多。咁呢，其他熱葷呢都有好多嘅。咁啊，有啲燒牛肉啊，燒豬肉啊。燒腸仔啊，我都點咗，不過未到。咁另外有啲熱葷啊，好似咖喱蟹啊、蒜蓉蝦啊、啲雞啊、豬肉啊，仲有啲壽司，不過未攞，因為今日呢由5點食到夜晚10點啊，足5個鐘啊。係啊，所以可以慢慢食。滯嘅。好，開餐。打斷你先，有一位忠實嘅 fans 啊，好心痛啊 Jackie 啊，我哋剛剛嗰段片呢發布咗之後呢，佢又留言啊，話 Jackie 瘦咗啊，叫佢食多啲嘢啊。我哋角度問題啫，其實就冇收到嘅應該。好啦，咁唔好客氣啦，我哋食多啲。喂，試下啲生蠔先啊，唔好講笑。哇，啲生蠔肥嘟嘟。啱啱拎出嚟啊，見佢新鮮。好肥啊，好肥啊，肥肥美美啊！
一件鼎泰芬咧，揾隻手咧攞到啲蝦咧，隻手會污糟。咁情況下咧就係用刀叉開，咁咧就唔需要啦，個手咁污糟啦。先切咗個頭佢，跟住咧就揾個叉篤住佢，跟住喺上高呢度個蝦殼嗰度咧，慢慢咁褪開佢。咁隻蝦咧就好簡單，好容易就開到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度啲蝦咧個腸啊好犀利喎，你睇下掂唔得啊？我就要撩撩佢啦，盡量咁啊，整翻乾淨啲腸咁啊，食得。咁對手就唔使污糟咯。餐廳同時設有戶外座位，如果大家想親身感受一下對面 Maya 嘅音響呢，就不妨可以選擇出嚟坐下啦。哇！啲蝦呢，隻隻都有膏嘅，不過咁講啊，佢好新鮮，啲肉呢好彈口，好彈口。不過食個大成嘅大頭蝦咧，呢度咧就係冇咁鮮味嘅，我覺得。佢雖然新鮮，但係個味道係爭啲咯。大成嗰啲咧，好明顯個蝦膏食落咧，哇，好鮮甜嘅。佢呢度咧就爭個鮮甜，但係就新鮮嘅，就係咁樣啦。哇！燒牛肉好正啊，好香啊！我嗌一件咩事啊？食唔停口啊！再點埋個燒烤醬，好味好味，啱來。試食香腸先，西角，好大。跟住食好好味啊！哇，好靚啊！熟食嘅蝦同蟹呢，就反而令人失望啦。呢啲就係包嘅免費飲品啊，有甜豆花啦、水啦，同埋3款汽水嘅。至於酒類飲品就要俾錢啦。另外，亦都有每位500銖起嘅暢飲2小時。講開頭先咧，我攞啲燒豬手啊，嚟燒豬髀啦，冇生意啦，當然係嘛？咁我走埋去啦，我話想試下咁樣。咁我其實咧嗌咗2件仔嘅啫，跟住佢咧係咁執俾我，我夠啦佢，好食啊，多啲啦咁樣。結果咧俾個成碟我，燒唔去啊，試下先啊。係燒得幾香嘅，不過都不至於俾成碟我啦，係咪？我叫啲吞拿魚，用三文魚嚟啊！哇，三文魚腩啊！老闆，你教我食三文魚腩，呢個真係三文魚腩俾我，正。試下個吞拿魚先，我嫌佢咧唔夠鮮味。但係咧冇筋嘅吞拿魚都可以，
錯。突然間好有情調啊！突然間熄晒燈嘅。試下味道如何先？俾個近鏡先。哇，熱氣騰騰啊！今次熟啦，今次。好脆，不過都係略而冇乜蝦味。不過咁大隻好過癮咯。龜吊公你食過未啊？咁大隻公，夾埋龜吊，喺呢度先至有嘅。試下味道先。喂，都幾好食啊！個公唔使食啦，都知道好味㗎啦。不過稍為嫌佢咧甜咗少少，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太甜嘅，佢係甜咗少少，但係整體上都好食嘅。我哋曾經食過燒烤區嘅腸仔，有好幾款可以揀嘅，但係今次只得2款啫。Jackie 啊，出邊氣氛好好啊，震耳欲聾啊！唔啱我老人家，我頂唔住啊！我呢度都震耳欲聾啊，何況出邊？你睇後面嘭嘭聲啊，講嘢都聽唔到啊！頭先我嗌侍應攞牙籤都要控個頭埋嚟啊！我入佢埋嚟，好似講密偈咁樣啊，聽唔到啊！根本上白汁意粉啊，現炒啊，師傅有個意粉 counter， 試下好唔好味先。等我試下先 ，Jackie 話好好味喎。好鹹，好鹹啊！落咗好多橄欖啊，好似，我覺得一般啊，唔啱我。呢份係牛扒炒飯啊，都炒咗10分鐘㗎，精心咁幫我哋炒啊，係咪好靚呢個擺盤？好有心機啊！你睇下，哇幾靚，直頭以為食緊 main course 咁樣啊！好，試下啦，鼎泰芬。阿 Jackie 點個牛肉炒飯？佢話淨係食炒飯，個牛肉係俾歸我嘅。牛肉味好香。哇！壓咗2支牙籤入嚟。哇！嗰陣時咧，我哋個 friend 咧係俾成樽我哋嘅。係啊。好香牛肉味啊！係咪啊？因為佢用咗。仲有加上牛油起鑊先咧，好香牛油味啊，幾好。嗌多份咯。我出邊點咗燒烤啊，食一啖飯試下，好香牛油味，但我驚你怕喎會。哇！落大雨啊！落大雨啊！所有人都走埋嚟避雨啦！自助餐仲會包咖啡同埋烏龍茶熱飲嘅，等我嘆返杯咖啡，再帶大家去睇睇今晚嘅甜品啦。有供應名牌雪糕，味道有2款，雪條都有2款可以選擇。跟住嚟睇睇熱帶水果區提供咗乜嘢先？熱情果、哈密瓜、
菠蘿同埋木瓜。仲有大人細路都鍾意嘅朱古力噴泉，而旁邊呢個呢，就係泰式糖水區，當然就係唔少得賣相精美嘅蛋糕啦。旁邊粉紅色嘅就係大菜糕嘅味道嚟嘅。呢個賣相咁靚就係日本 cheesecake 啊，綠色有鮮花配襯嘅就係班蘭椰子蛋糕。呢個 passion fruit 嘅 cake 呢，好酸啊！係啊，好酸好酸。呢個袋係免費嘅，電話梗係自己啦，係咪？出年唔使買防水電話套啦，張傑。哇，幾靚個防水電話套，哇，襯晒啊！得，留翻出年用啦嚇。今集鼎泰芬同大家分享咗清邁黎曼路區嘅水戰實況，以及 Uniman 嘅鬆間buffet飛。多謝你哋嘅支持，以下嚟嘅時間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屋企嘅兜少今日玩水戰嘅情況啦。薩瓦迪卡，拜拜！哇，水戰啊！哇，邊個肥我哋啊？邊個肥我哋啊？都話邊個肥我哋？邊個肥我哋？邊個玩水戰？邊個？都話係咪啊？鬆間，兜都係變玩鬆間，係咪啊？知道仔，知道仔有冇玩啊？知道仔，知道。洗埋個嘴唇可以。